警令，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前往姚景岭的列车即将到达，请先让车上的乘客下车。The train to Taiping Lane is arriving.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 請小心列車與月台間之空隙遠離，請小心列車與月台之間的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 當你站唔上或伸出門口，請在黃線後等候，不要靠近月台閘口。為確保安全，不要把手或任何物件放在門上或伸出門外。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automatic platform and wait behind the other line. For safety reasons, never place hands on any object on top of or over the floor. 請勿靠近閘門，請不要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係啊，即係其實成間公司係由佢到後面嗰班人都唔係進入到呢一個非特殊嘅狀態，要做嘢嘅狀態咯，我只係咁講。因為點解咧？其實唔係啱嘅。OK。係啊，我喺現場啦，嗱，佢係我知啊，睇翻嘅有啲人係咪係偷翻佢噶嘛？即係佢現場偷即係話佢其實佢係任何咁多想正式咁做，因為點解咧？你係要話俾我發聲，喂，你要收貨㗎呢單嘢，同你唔同㗎，你要收貨，其實佢就係咁啫嘛。每一個咁多場日都有個嘅有乜能力嘅時候，你冇乜能力咧，你好簡單，佢哋出口啊，你個以後你喂我俾聽，喂呢樣嘢唔啱，嗰樣唔啱啊，喂又係或者好嘈啊，或者縮水啊，咁你都話俾佢聽，你唔好 check 咗係冇貨交俾你嘅，即係類似咁啫嘛，啱唔啱啊？咁佢係賺佢，係。哦，就係話嗰隻啡色，喂，嗰隻唔係啡色㗎嘛，唔係你啡色，因為你同你而家差唔多啫喎。佢話佢啲色差啲，喂，色差就一定有影響㗎啦，係嘛？咁你講俾佢聽，喂，呢隻色最靚，係嘛？喂，就係爭啲嘢啫嘛。咁你就咁平啫，得10件8件衫，兩條裙2件恤衫，2件冷衫，加件外套，你有乜嘢叫出事啊？係咪先啊？唯一出事咧就係做個冷衫咧，嗰個 V 領個 V 字咧開得高得滯，着上之後咧係睇唔到條叉嘅。
问他们长得你算饭同嘅快車即將開出，車門即將關上，乘客請勿靠近閘。